出嚟食嘢，咁見到個女仔，哇，成個徐子淇咁嘅樣，大佬係嘛？咁佢又話啱啱就嚟畢業啦，你知道啦。咁我就有個情人，咁就喺廣州嘅，咁就已經係16年啦，係好中意嘅，不過冇辦法一齊，因為呢邊同太太呢邊條件太好，所以冇可能同佢一齊，咁就一直都唔可以話養啦，但係又咁唔知佢，我亦都唔理佢，佢可以有男朋友有剩，但係可能隨着佢嘅年紀又越嚟越大，我嘅年紀又越嚟越大，咁佢揾出去佢食過之後，佢可能都覺得我唔知我係咪好過其他人啦，反正佢都冇辦法走得到。我係其實想佢走啊，你明嘛？佢走到我仲開心，佢走唔到。佢每次都翻轉頭，佢都話嗰啲人唔好，係得我好。大概一年使幾錢啊？因為嗰陣時物價唔係咁高，就2、3千啫。嗰陣時佢20零歲，咁而家佢都成39歲，咁就而家一個月1萬蚊人仔到啦，係啊。1萬蚊人仔，咁同錢都關係唔大喎，兄弟。係仆街離唔開你喎。我聽你把聲都係好 nice 嘅，好好先生。你真係識聽啊？係嘅。我聽你講嘢先。係。我係想佢走嘅，你明白？因為佢都差唔多40歲啦，你明？我理解咁感覺。你應該情緒上要得唔係好多。佢唔揾你係從來唔揾你嘅 ，OK？好急情況下先至會微信一下你，佢唔會包打你嘅，即係真係一啲都唔會影響到你任何嘢，係啊。咁其實成本唔高啊。係唔高，我冇所謂啊。但係你明我意思嘛？即係我40歲啦，女人你再唔揾我明啦，即係你係企喺佢嘅角度，係希望佢真係好嘢啊嘛。係啊，我冇所謂啊，我可以繼續咁落去，我 happy 啫，係嘛？我翻嚟揾佢或者食，但係咁。個問題係唔想啊嘛，你明嘛？我呢邊我冇問題啊，我呢邊同太太生活有小朋友有成，一切正常，係啊。咁但係變到我見到佢咁，我再加上有陣時佢一同啲仔分咗手或者成，情緒肯定有少少波動，咁就會打過嚟同我呻兩句。咁你聽到之後，因為10幾年啦，真係10幾年。明白。你呢邊又花前月下，幸福美滿，兒孫滿堂，又好 Q 快啊！聽到呢啲啊。原本20零歲嗰陣時，其實都冇諗過同佢結婚住嘅，嗰陣時都仲細。但我翻咗嚟之後，美國突然之間遇到呢度。咁就遇到一個條件又好嘅，咁又入搭水嘅，咁你明噶啦，個樣又唔差嘅，咁所以就同咗呢個結婚，佢好 hurt 噶嗰陣時，真係好 hurt 噶，好 hurt。即係你係同佢拖住嘅。嗰陣時係噶，係啊，一直拖住嘅，但係一個唔知點解一翻到嚟呢邊，咁就有人介紹，咁就出嚟食嘢，咁見到個女仔，哇，成個徐子淇咁嘅樣，大佬係嘛？咁佢又話啱啱就嚟畢業啦，你知道啦，喺美國呢邊嘅話，佢啱啱留學，佢就想留低攞身份，咁我又可以俾到身份佢，即係係咯。你冇揀錯嘅，我係冇揀錯啊！佢，但係只不過就即係硬係就對佢係好 hurt 咯。一路都冇嫁，一路都冇嫁，但係佢係有拍拖嘅。佢話佢有同我分享拍拖嘅，係啊。咁但係我冇所謂啊，真係冇所謂。不過就係除咗真係覺得佢40啦，差唔多係啊，所以好衰啊！我都係諗住依邊個老婆都係諗住攞咗身份之後就放我飛機噶啦，即係依邊好多嘅。咁誰不知？佢就越嚟越愛我，即係開始冇感情啦，即係好老實講啊，邊有一面之緣，即係一見鍾情好難嘅，大佬係嘛？咁大家可能又樣樣嘢都磨合得到咁啊，所以呢邊係咯，我都估唔到啊！呢個老婆講真可以 keep 到咁樣，我諗住係攞咗身份咁就大家都之前都有講好咗話，如果真係唔啱落去嘅話，咁就攞翻一筆咁就算數，咁我就諗住翻嚟同佢一齊，誰不知呢邊個老婆又唔係喎，越嚟越愛我喎，咁你知噶啦，又搭水，咁又獨女，咁我又獨仔，咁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佢老豆都唔係傻嘅，我老婆嗰個外父佬係嘛？咁我都即係做得下嘢或者成咁樣，咁就所以呢邊就已經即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啦。咁多年啦，10幾年，拖住啦，都冇所謂。幫住睇住，唔係拖住睇住佢。好似梁家仁咁睇住佢，到時真真正正拉埋天窗好咩好，走直你幫出少少咯，我覺得係啊。我呢個冇問題，呢啲好小事啫，係咯，呢啲肯定會係。